大家早晨，今日同各位講講大市。港股市前分析，今朝早講題係恒指期貨回試低位支持。剛才講呢啲有個位啦，25141啦，好重要嘅支持啦，好重要阻力咧係睇呢個啊，26570收市位計。如果我唔係睇收市位計，我睇日中嘅價位計，咁當然睇兩個交易日後嘅高位26705啦。咁呢啲我唔講啦，呢個位啊，我唔畫，大家都知啦。冇乜條件到呢幾個交易日，反而畫條下降軌，由呢個嘅我冇畫嘅10月3號高位27315拉落去26705呢條下降軌阻力，反而咧就每日下移限制價位嘅反彈幅度。仲有嘅就係、我話有個好淡分水嶺嘛，呢一個啦就係、上個星期一日低位25876，尋日低位25882，未低過嘅，但係相信今日一開市就會低過。美股尋晚表現差啊，咁啊，如果美資期貨唔係一開始大幅反彈嘅話咧，內地指數期貨又冇乜特別大幅回升嘅話咧，咁啊都係跌低過多啦。咁到時咧，我哋先睇一個位25598，10月23嘅低位，先至再睇25141。好啦，我哋講晒啲阻力支持位啦。哇！真係一個向下突破。假若真係向下突破25141，我哋睇幾多咧？好，我查咗啲線先。真係突破嘅話咧，我哋有兩個睇法嘅。第一個睇法就睇呢個升浪，呢個好明顯嘅升浪起點就係4月9號低位19063啦，開始升到去邊度結束啊？27444 12月高位，咁回落嘅0.382倍量度跌幅目標就係，如果呢一個25141失守，支持失守，我哋就睇嘅目標啦。跌落目標係24242，好易記24242。呢個係第一個數法啊，得啦。第二個數法都係用波浪理論嘅。咁我係假設呢個無論佢係括弧 A 又好，括弧 A 括弧 B 括弧 C 啦，括弧 A 括弧 B 括弧 C 又好，或者 A、B、C 都好啦，無論佢係邊個都好啦。咁我哋咧嘅睇法就係由27444跌到落去25141嘅反彈，撳得唔靚，意思，所以嚟過，再嚟過啊！嗱，我嘅假設咧就係 A、B、C 或者括弧 A 括弧 B 括弧 C，咁 A 同 C 係等長，或者括弧 A 同括弧 C 等長，咁嘅話咧，我攝翻實啲先，啲位靚啲，咁我就睇到跌浪目標 A 同 C 或者括弧 A 同括弧 C 等長嘛，將會跌到1倍，就係24402。24402，嗱頭先係24242，係嘛？係24242，究竟跌到24402已經夠皮啊？呢個跌到24242咧，慢慢睇落啊，大家。